各位粉絲，無論今日發風定係落雨，我都要嚟拍呢個樓盤，因為珠海北唯一一個總價60零萬買3房2廳2衛，仲帶埋裝修啊！入戶大堂做咗豪宅嘅氣派，真係富貴逼人啊！今鋪你冇借口啦，低總價、低首期、低月供，我哋一齊上去睇下。一期已經全部交付使用中啦，二期做咗全新升級新加坡嘅園林，講真總價60零萬就享有珠海香洲嘅配套，你仲要睇二手樓啊？總價60零萬就係呢個單位啦，89平方3房2廳2衛，南向，仲帶2個露台俾你，全部都係精裝交付嘅，首期3萬蚊，月供2000零蚊，暫時月薪3000嘅你完全負擔得起啊！如果暫時月薪5000嘅你，我就建議呢個單位啦，108平方4房2廳2衛，南北通大橫廳大露台嗰個設計，廚房見到嘅抽油煙機、燃氣灶、洗碗機都係我哋嘅交付標準，而且仲帶埋裝修，唔使你煩啊！每間房都四正正，三邊落床位，喺呢個位置出發到珠海三號會員店、奧園廣場都係8分鐘嘅車程，返到拱北口岸、廣州口岸都係4個字嘅咋。港澳街坊真正1小時香洲生活傾啊！而且落樓仲自帶咗香港直通巴，直達太子、荃灣、尖沙咀。呢個單位總價70零萬，首期8萬蚊，月供3000蚊都唔使。感興趣嘅評論3個7。